以前過嚟飲，我係真係覺得非常之好飲，真係好飲到想日日都過嚟飲嗰種。今日帶大家試一間我高中嗰陣時認為最好飲嘅三星湯。呢個牛雜湯要個三星湯，呢間嘢呢就開喺市場對面，已經開咗20幾年啦吧，應該有。聽講最初都係3個半一碗，而家牛雜係23個，牛三星湯係15。我自己都可能食咗成10年啦，好明顯嘅個碗細咗好多。佢呢啖湯係最正㗎，奶白色嘅。個味道變咗咁多嘅，個湯仲係好濃。我覺得佢就算兌多一半水落去，可能都仲係好鮮甜。但係嗰啲鹹酸放埋落去，搞到啲湯有啲酸酸地。以前好似冇呢陣酸味㗎。呢個係牛肚，好腍，比以前腍好多整得。牛腸真係好腍。哇！大啖湯，我覺得佢唔應該先提前放咗咁多鹹酸咯，個酸味過於明顯啦，搞到覺得浪費咗啖湯。我哋再飲下個牛三星，個味道真係變晒唔同晒。前幾年嚟食嗰陣時咧，變化未話太大，但係今次嚟食就真係。但係個三星同埋牛雜咧都係好食嘅。三星雖然冇之前咁滑嫩，但係都係比較滑嫩。我見好多人過嚟食咧，都話覺得差咗好多，都可能係因為有對比吧。大家都覺得佢之前真係太好飲啦。以前過嚟飲，我係真係覺得非常之好飲，真係好飲到想日日都過嚟飲嗰種。但係而家啲味道真係有啲差強人意，真係叫有點可惜吧，物非人非嘅感覺。